哇！你睇下幾靚仔，加翻一粒造作嘅紅棗，我哋燉翻少少呢個造作嘅食用金粉。咁我哋呢個古法米磨年糕就順利完成嘅啦。大家好啊，朱 Sir 啊！呢一條影片咧，我就教大家整一款啦古法嘅米磨年糕啊。咁其實咧傳統年糕啊，真係叫得上古法式嘅。其實佢個食材十分之簡單嘅，就咁啊，嗰啲咩椰汁啊等等啊，乜鬼嘢都冇嘅。咁啊真真正正咁樣啦，由一粒糯米開始走去整一個年糕出嚟。咁啊呢啲叫得上古法米磨嘅年糕。咁啊同埋平時一般見到嘅攞糯米粉開出嚟嘅年糕，佢分別係喺邊一度咧？咁喺啲糯米粉嘅製作途中啦，咁佢哋要加熱啦，跟住然之後又要烘乾佢啦。咁其實咧喺佢嘅製作途中啦，咁佢嗰啲糯米咧本身應該有嘅香味啦，同埋佢嗰啲營養成分咧，亦都會係流失咗部分㗎啦。咁啊所以啦，唔使講啦，一定係由原裝一粒米咁啊走去打磨成漿做出嚟個年糕啦，係營養價值啊，同埋嗰個香味咧，一定會係比糯米粉高好多嘅。咁啊製作過程難唔難咧？咁好老實就真係唔難嘅。不過當然啦，冇糯米粉就係咁開水開出嚟咁方便啦。不過如果你試咗一次之後咧，咁可能會對年糕有一個新嘅諗法。原來年糕啦係可以咁香啦，原來年糕啦係可以咁好食嘅。咁啊擺脫過往一啲死甜嘅感覺嘅。好啦，咁到底呢個古法嘅米磨年糕點樣整咧？我哋而家就去片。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呢度咧就有啲圓糯米嘅。嗱，咁圓糯米又唔同長糯米喎。圓糯米咧，佢就容易啲煮爛嘅，跟住咧熟咗之後咧，佢個黏度咧就會高啲，亦都比較有光澤嘅。咁佢咧就比較適合我嚟做下啲年糕啊、麻薯啊、湯圓啊嗰啲咁樣嘅。咁而長糯米咧，佢就比較硬身啲嘅，嗰個黏度咧就會比較低啲嘅。咁就比較適合我嚟做下啲粽啊、做下啲飯團啊等等嘅。咁啊，所以咧就盡量就唔好買錯啦。好，咁咧呢啲糯米咧，我哋就攞去清一清洗乾淨佢先。咁啊洗佢幾次，好似平時咁樣洗米咁樣 OK 嘅，洗翻乾淨佢啫。好啦，嗱咁啊，酌量沖佢2-3次水，咁啊洗一洗乾淨表面嗰啲塵之後咧，我哋就揾啲水浸佢過夜，浸腍嗰啲糯米佢。然之後咧，我哋就攞翻張保鮮紙，就將佢擺入雪櫃雪佢1晚，浸翻腍啲米先。好啦，嗱咁啊呢兜米咧就浸1晚嘅啦。嗱咁我哋咧見到咧嗰啲米咧係好容易一捽就爛晒嘅地步嘅。跟住咧，我哋就將所有嘅水同埋嗰啲浸咗嘅糯米加入呢個食物攪拌器度。咁啊，所有材料高速攪拌，大概3至4分鐘。咁啊，然之後咧，大概3-4分鐘後，我哋就過濾翻嗰啲米漿出嚟先。咁啊，扭乾扭淨咗嗰啲水之後啦，有剩嗰啲就係我哋做年糕嗰啲材料啦。嗱，咁少份量嘅咪扭下佢，捏下佢。扭晒啲水出嚟咯，但係如果咧一做得多份量就唔係咁樣噶啦，一做得多份量嘅咁就要直情揾個大盤擲住佢，話之佢壓晒水出嚟為止噶啦。嗱，咁如無意外咧，扭乾咗啲水之後咧，咁我哋嗰個年糕團咧個狀態就係咁樣嘅。好夠乾身嘅，一嚿嚿咁樣嘅。你要捏到咁嘅樣咧，咁你落嗰個糖啦。嗰個甜度啦，同埋蒸出嚟嗰個軟硬度咧，先會夠準嘅。咁而我扭乾身完嘅重量咧，就大概係633克度啦。好啦，咁啊到蔗糖嗰部分啦。咁樣你整呢啲咁嘅古法年糕咧，好唔好食咧？咁蔗糖咧真係一個好緊要嘅關鍵嚟嘅。咁如果你話要代表性啲嘅蔗糖嘅，咁啊梗係用呢啲真誠蔗糖去整啦。雖然佢嘅價格比起普通蔗糖高幾倍。3至4倍到啦，咁啊，但係咧佢做出嚟嗰啲年糕嗰啲味道咧係更加優質嘅。咁啊，當然啦，如果買唔到真誠蔗糖嘅同學或者網友，用翻普通嘅
金香片糖都 OK 嘅。但係如果你話要好食啲嘅，咁就係真誠蔗糖冇55噶啦。咁啊，將啲蔗糖擺落個袋度，盡量敲碎佢先。咁啊，再將佢倒落部機度啦，打成粉狀。咁啊，打到佢碎晒之後啦，我哋先至擺落個煲度，略略煮一煮佢，咁就唔會大大片咁樣加片落去嗰陣時加水煮，一時有水多，一時有水少啦。跟住我哋慢慢咁樣加入少少水啦，然之後啦，我哋就開最細火煮呢個糖漿，煮溶佢就可以噶啦。嗱，咁好快嘅啫，大概2分鐘到啦。咁啊，嗰啲糖咧都溶解晒噶啦，唔使刻意煮滾佢噶啦，好快脆嘅啫。咁我哋攤凍咗，先至再加入呢個年糕漿入邊。咁啊，糖漿凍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慢慢分幾次加入嗰個糯米團嗰度攪勻佢啦。咁啊，無論手撈或者機撈都可以嘅，操作唔難嘅啫。好，咁啊，大概攪拌咗差唔多7-8分鐘之後啦，我哋熄機，將佢過濾一次先啦。跟住咧，再準備一個噴咗油嘅模具嘅，咁或者咧，你哋用啲錫紙兜啊，嗰啲都冇乜所謂嘅。咁我呢啲模咧，佢啲接駁位有啲罅，所以我要包翻張錫紙。咁啊，睇翻自己用啲咩模啦，去決定使唔使包錫紙啦。咁啊，係咁依哼一哼佢啦，哼一哼個模，等佢少啲氣泡。然之後笠翻張錫紙，我哋就可以攞去蒸噶啦。咁啊，個蒸嘅時間有啲唔同啊。我呢個就水滾起計40分鐘，睇下咩環境先。好，咁啊，大概啦，40分鐘之後。我哋吉一吉中間先，仲有佢黏住喎，咪蒸多陣咯。好啦，咁啊再過多20分鐘啦，再喺中間吉一吉，今次冇粉漿黏住啦，咁啊 OK 咯。好，出爐。好，咁啊打開張紙啦，防止有倒汗水。咁然之後啦，咁啊等佢攤凍啲先，攤凍咗之後，我哋就可以笠模噶啦。嗱，咁啊呢個年糕咧，我雪咗1晚啦。哇，你睇下幾靚仔，加翻一粒造作嘅紅棗，我哋燉翻少少呢個造作嘅食用金粉，咁我哋呢個古法米磨年糕就順利完成嘅啦。咁啊，煎翻件嚟食下先啦。嗱，咁啊煎年糕嗰度啦，咁就有啲人就話落蛋漿煎，有啲人就話就咁煎先會好啲。咁其實呢啲嘢好個人喜好啦。咁落蛋漿煎嘅呢，咁啊脆啲啦，但係咁啊亦都有啲師傅就話落咗蛋漿煎，咁就食唔到啲
年糕佢本身應該有嘅味道。咁啊，其實冇乜所謂嘅，自己中意就可以噶啦。咁啊，記得啦，咁啊，無論落蛋漿又好，定係就咁齋煎又好，我哋就係咁攞中火煎就可以嘅啦。如果唔係呢，佢燶得太快，個心唔夠熱，就係咁簡單啫。咁啊，落唔落蛋漿，自己個人喜好啦。好，咁啊，油溫50熱啦。開中火慢慢煎啦，佢就可以噶啦。好，年糕就煎完啦。哇！一睇就知脆邊煙韌啦，食落口煙韌韌，又唔太甜，有淡淡嘅米香。呢啲就係古法米磨年糕嘅特色啦。好啦，咁啊睇完呢個影片拍攝之後啦，咁係咪冇諗過原來呢啲咁嘅古法年糕都可以玩到咁靚仔呢？好啦，咁啊最後嚟翻個綜合小貼士啦。咁啊第一啦，糯米啦佢一定要扭得夠乾身。咁如果你擰得唔夠乾身嘅，咁你後邊啦加埋啲糖落去嗰陣時咧，咁你嗰個年糕糊咧就變得好削嘅。第二啦，咁啊食年糕呢啲軟爛度咧就好個人喜好嘅。咁有啲人中意煙韌韌好似麻薯咁，亦都有啲人咧中意個口感就實在少少嘅。咁如果你中意硬身啲嘅，咁你可以溝少少粘米落去一齊打磨佢都可以嘅。咁啊第三咧就係啦，當你嗰啲米同埋啲米水啦一齊走去打磨成漿嗰陣時咧，你嗰啲水一定要溫度夠凍，即係喺雪櫃攞出嚟就去打佢嘅啦。咁如果唔係咧，太過高溫嘅情況下咧，咁你啲糯米漿咧就會打到好結身嘅啦。咁我相信啦，咁多位如果係跟翻足以上嘅小貼士做咧，咁你哋喺屋企咧都可以好輕鬆簡單咁做到一個屬於你哋自己口味嘅古法米磨年糕嘅啦。好啦，今日就嚟到結尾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睇下呢啲咁嘅傳統特色嘢咧？咁如果中意睇嘅，咁啊記得喺留言下面打個 yes 字。咁我得閒啦，我又會走去拍下其他傳統嘅特色小食俾大家噶啦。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啦，喜歡睇我影片嘅記得訂閱俾你 share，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